出啲乜嘢咧？只要你肯結婚，政府就會俾千幾蚊嘅津貼你。所以咧就有啲好無稽嘅事話發生咗啦。有啲人咧就會專登揾一啲咩咧年老嘅一群，點解？因為佢係當年啦，可能喺農村啊各樣嘢，甚至乎係冇註冊過㗎。咁嗰啲咧就會落晒嚟啦。咁大家咧可以上網睇下嘅，曾經咧試過唔知70-80對嘅一啲內陸嘅一啲城市啦，70-80對嘅新婚夫婦咧一齊去結婚啦。但係在場嘅平均年齡係75歲至到80幾歲在座嘅。點解？因為政府有俾錢。而有某啲城市咧係為咗咧阿爺呢個政策落嚟咧，而專登炒高呢一個結婚率嘅。成件事係乜嘢？係要其實阿爺嘅政策係要你成立一條新嘅生產線。如果唔係，點會有習大大所講嘅？其實85歲咧，依家係人均年齡。其實所有嘢連埋落去咧，豬隊友琴日睇咗成晚係好恐怖。咁啊，豬隊友咧亦都有cap 咗啦。李連杰先生啦，咁啊佢咧有拍過一條片咧，去俾大家睇下咧，就話如果我有換心，我應該有好多疤痕啦。咁咧佢又喺一個泳池上邊啦，游水啊玩狗啦。但問題就係咧，佢係想俾人睇係佢嘅身體上邊咧係冇任何嘅換心嘅痕跡。但係亦都有好多人咧就見到咧，李連杰先生咧佢嘅手腕上邊啦，佢係有一條線嘅。呢條線呢條係乜嘢線咧？即係我嗰啲減肥完之後嗰啲壓力衫，差唔多啦，都係嗰啲啦。因為咧，如果一開頭有啲人話咧係一啲血管，但係其實人體嘅血管咧喺手腕嘅部分啦，嗱，好似睇下豬隊友咁，係應該係垂直嘅，係冇可能係環形嘅。同埋咧，以李連杰先生曾經佢所報咧，就係佢係國家3級傷殘嘅人士啦，同埋佢拍咗咁多年武打片啊，即係好似成龍大哥咁所講，佢全身上下冇一寸肌膚係冇傷過。而李連杰先生佢曾經係一個身為國家3級傷殘嘅一個武打巨星，點解佢會成身光滑滑溜而冇一點嘅傷痕？有啲人咧亦都攞翻去2018年咧喺呢一個位置頸部咧做嗰個手術咧係插晒管啊入晒嘢嘅時候，而頸部咧都係冇咗嗰個傷痕。所以咧好多人咧都講緊其實佢係辟謠，着咗一件咧假人皮衫係超薄嘅。咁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上網揾下啦。其實咧有好多可能淘寶都有嘅，就係一啲遮紋身、遮瘡疤嘅一啲假皮膚貼咗落去，完完全全係基本上睇唔出㗎。除非你搣甩佢啊，或者洗甩佢咧，你先會見到真正嘅皮膚。呢樣嘢其實係好簡單。咁啊，朱師咧，琴日聽到阿豬隊友講咗成晚啦，豬隊友係越睇越恐怖，而成件事咧亦都有諗到少少於朦朧哥哥啦，咁佢嘅事嘅，咁呢啲就唔長談啦，因為朱師咧都講咗好耐啦，咁你繼續啦。喂，你真係唔驚死喎！你有冇睇過咧？陳怡咧，佢講話，佢登咗一個留言啦，佢話：陳小姐，你張口就來，器官換血。XXX 搞完你公司一樣可以搞你全家，驚你過唔到年啊！你個仔陪你一齊死。咁哇真係恐怖喎！總之啦，依家咧就住呢一件事啦，咁大家都見到其實國內係好多禁聲滅片啦，咁亦都係不斷有國內嘅網紅係呼籲啦，最緊要睇完呢啲新聞之後啦，獨立思考同埋保護自己嘅小朋友。虞美人唔係台灣嗰個肥妹仔虞美人咩？虞美人咧就係國內咧有一個換血公司嘅一個直播網紅。咁咧佢不斷喺度講，就好似豬隊友啱啱所講嘅2000萬啦。例如咧，佢哋間公司嘅血液咧嘅提取嗰個原血咧，就係經一啲正當嘅一啲血液公司啦，所以佢要納稅啦。所以都係呢個虞美人所講。大家信唔信啊？我覺得冇問題嘅，你直接買嘅時候，但係問題就係血液公司。中國大陸連啲貓嗰啲血都係搏死啲流浪貓嚟攞人哋啲血啦。係啊，好恐怖啊！近日啦，人會高貴啲。國內啊，係直頭係講緊一袋血係800幾蚊人民幣嘅貓血啊，係周街捉啲流浪貓去吸乾佢啲血，平均一隻貓可以吸到3至4袋血，咁就攞去賣啦。所以呢個利錢係極之。我唔要你啲血，我都將你1002隻貓掉落個水塘度監生浸死，為自己祈福。
喺呢個世代裏邊咧，有更加無恥嘅下限，沒有你哋想象不到嘅事情。咁呢啲就唔知國內嘅，就算香港都發生過一啲叫做祈福許願嘅放生行動啦，係買咗大量嘅淡水魚喺鹹水嘅地方放生啦，即係呢啲嘢就信唔信鬼神咧？我又覺得我信有外星人多啲咯。喂嗱，啱啱講開陳怡啦，你知唔知陳怡你做佢 YouTube channel 嗰個會員啦，幾多錢一個月啊？通常幾廿蚊嘅嘢係嘛？再估一次啊！唔係300蚊係嘛？再估一次啊！一個月喎。係啊。多定少啊要？你自己諗啊！我諗150蚊到啦。再多啲啊！300蚊、150蚊都唔係，哇唔係話唔係500啊！再估一次啊！1500。800蚊一個月啊！哇咁誇張！喂嗱，真係咧，即係我都已經叫粗口爛舌㗎啦。喂，陳怡咧，佢個粗口咧，嗱，我對住你私底下，我一定會講佢嗰啲咁嘅粗口。但係佢係可以咧，即係日更頻道有講過㗎，佢係當你嗰啲人咧唔係人咁樣鬧，即係可以美其名就係我鬧醒你班咁嘅蠢人係嘛？豬豬女孩，你知咩意思啊？豬豬女孩唔知喎。有啲 channel 咧就話係對粉絲嘅昵稱啦，我覺得絕對唔係。豬豬女孩咧喺陳怡嘅口中咧就係我呢啲死窮鬼啦，冇錢啦，淨係睇埋晒嗰啲咩 Carousell 啊、小紅書啊、閒魚啊、拼多多啊、淘寶啊，好少錢買平嘢，買咗翻嚟咧就唔等使係垃圾。咁但係喺佢個角度咧，佢就當然係覺得自己好識投資啊，好識理財啊，財來自有方啊咁。但係我好想知道佢係咪將呢一套佢口中鬧緊所謂佢嗰啲聽眾嗰一套去滲落佢個仔度咧？我驚佢個仔就係變咗林作啫喎。嗱，林作咧就整咗個 IG，佢話咩咧？佢好似唔知78萬幾，佢就話嗱，呢個數金額咧就係我今個月嘅收益。有咁多人依然信我林作呢兩隻字，咁有好多人就 challenge 佢啦。佢話：喂，死啦，70幾萬係嘛？係對於我哋呢啲工薪階層嚟講，咁梗係非常之多啦。我哋邊有10萬8萬一個月啫？咁再者，佢78萬一個月，你夠唔夠請青紅呢？如果唔係你老母幫你，你夠唔敢請青紅呢？即係嗱，陳怡同阿林作咧，佢講得咁鏗鏘有力，但係我真係唔明點解粉絲佢哋下邊 YouTube channel 下邊啦，包括佢係 IG 啦，阿林作 IG 冇一個係狂孖叉 X 交叉佢嘅喎，即係包括阿陳怡嗰啲 comment， 有啲人敢死喎，哇政府迫害你啊，嗰啲差佬咧跟你4年啊，跟蹤你啊，成日揸架車又唔換車牌啊咁，去人盯人政策諗住做你啊，好似嗰啲咩中國大陸啊迫害咁樣，政治迫害啊。咁如果我係又俾佢呃個1蚊都好啦，呢兩條仆街冚家產唔坐監咧，真係對唔住中國所有10幾億人咯。即係原來你做一個 YouTuber， 做一個 KOL 啦，或者你自己信奉你嗰套錢行先，喂！即係如果你係錢為一個大前提、大目標，成唔成功啊、幸唔幸福啊，全部係向錢看嘅話，咁你而家呃咗咁多人錢，你可以拍個籮柚走咗去？喂嗱，張智霖小罪合破障就解釋咗啦，點解張智霖可以甩身？唔係因為佢冇參與啊、成啊咁，只不過佢代言嗰陣佢簽咗一份嘢，就係話我依條廣告片拍嘅所有內容，如果你哋即係揾佢嘅客啦，你哋覺得係事實嘅全部，你就登出嚟；如果唔係嘅，唔關我事噶。佢就簽咗呢一句嘢，所以張智霖先冇事咋。都幾醒目啊！係啊，即係等於你嗰啲經理人公司咯，簽一篇嘢，一句就搞掂噶啦。其實講真啦，呢件事咧，即係事有兩面看啦。即係點解會有呢句嘢存在？係因為張智霖接呢個廣告嘅時候，無論佢或者佢經理人一致都認同佢係呃人嘅，所以先會咧有呢條條款去保障自己，係咪啊？喂，講真啦，如果係冇事冇幹嘅，你唔會突然之間有呢一句嘢咯。好明顯，你一定係事前你已經知道係有問題嘅，係有問題嘅。而你亦都選擇想賺呢一筆錢嘅時候，你先會有呢一個相關嘅條款去保障自己將來有乜嘢事，合唔合理先？所以我覺得成件事都係我會對呢個藝人同埋佢間公司咧
個信譽度、信心度係大打折扣。你明知有問題，你仲接，喂大佬錢係揾唔晒噶嘛？點解你要賺啊？講多句啦，呢個世界上唔係真係咁多好人㗎，包括嗰啲咩明星名人。繁花第三個錄音出咗街啦，你知唔知佢講咩啊？佢話：喂，黑超男啊，佢話不如咧，我哋整個夏令營啊，即係 summer course 嗰啲啦。咁喂，我哋呢啲做老母嘅最中意叫啲僆仔，喂你暑假留、寒假留2個月、1個月，你冇嘢做咧，去進修下啦。咁進修下做乜嘢咧？咁今日你有啲咩興趣係進修啲咩咧？阿黑超哥就話：不如咧，我哋搞個嗰啲訓練營，咁啊可以呃啲僆仔劇本咯。明咩意思啊？我明。我整個嘟大賽，你20條僆仔、40條僆仔嚟參加，咁你咪要交咯，係嘛？交作品咯。咁我咪可以1蚊都唔使，仲要你貼錢俾我，我咪可以剽竊啊，係咪啊？白嫖啦，總之就我根本唔係抄啊，係你雙手奉送啊！嗱，咁啊有好多行內人士話：喂，其實阿 TVB 啊，阿黑超哥、阿王家衛導演啊，喺 TVB 嗰陣其實佢都踎咗7年㗎。佢呢7年都係自己5、6個啦，嗰啲咁嘅編劇仔係話諗寫完掛出嚟嘅 title 係邊個啊？係嗰啲大粒嗰啲㗎。一定係啦。咁佢話：喂，只不過我而家用翻同一樣嘅方法啫，點不知啊？你嗰個阿古兒有漸凍症。就嚟死啦，得翻嗰幾個月命啊，1年命啦，仲要唔喺國內喎。你嗰啲咩藍底白字啊、公安啊、於朦朧啊嗰啲內佢唔何喎，係嘛？最 PK 咧就係點解激嬲人哋咧？人哋係咁爆出嚟咧，佢出律師信啊！哦，你出律師信寄俾人哋90幾歲個阿婆，90幾歲俾你封律師信，嚇你咁樣搞我屋企人，我咪橫掂我死啦，係嘛？漸凍症。仲有講真啦，年代唔同咗咧，咁啊好多嘢透明度咧都係大家嘅，即係大力增加咗。當年行得通係因為當年嘅你冇渠道啊，係啦，係啊，你冇渠道去講啊。同埋你都爆，我點爆？我同邊個爆？我又唔識邊個記者，我又唔識邊個。同埋你小市民嘅聲音咧係冇人會聽見，聽到嘅話咧都係好少撮啊。即係你冇人，而家真係冇人睇佢嗰套㗎啦。有邊個好中意睇《繁花》？我係得一個聽眾，佢成日講話哦，我有睇《繁花》，我有睇《繁花》。後生嗰輩真係唔會睇咯。你嗰啲咩慢鏡頭啊、旗袍啊，仲要係民初啊咁，唉，真係唔該啦。或者好似大家知唔知啊？咁啊查到執演嘅 DC 正義聯盟啦，亦都係有分呢個剪輯版同導演版。正就好似阿王家衛導演，即係黑超哥咁樣啦。喂，講真，你下出導演版嘅，咁梗係有深層次㗎啦。但係現階段嘅商業性，大家係出食文化短片嘅一啲文化衝擊，其實冇乜人咧會去再深究啊，或者再慢慢去俾你拉入去你個氛圍入邊。依家係直頭係要斷崖式嘅沉浸感，總之一嚟我就要跌咗落去。嗱，先有吸引度噶嘛。咁啊，黑超哥咧喺段片嗰度咧，咁佢嗰個拍檔秦雯啊，即係條女啦，嗰個導演啦，攞晒獎嘅導演，原來冇寫過一隻字嘅。咁啊，其中咧拉咗邊2個新嘅明星落水咧？陳坤香港人應該唔係好識。周迅無人不識無人不曉啦啩？就話喂，好似嗰2個咁啊，陳坤同周迅啦，係嘛？啲僆仔去劇本。嗱咁啊，陳坤同周迅咧，佢係冇開展過任何嗰啲咩導演班啊、編劇班啊，係冇嘅。但係咧，佢2個係有開嗰啲公司，就係話演員訓練班。咁即係咩？即係坤錢啊、撈錢咯。大家有冇睇過一個咧好耐好長青，不過而家冇噶啦，叫快樂大本營。有個女，有個唔係女啊，陰陽同體啦，係啦，即係反正佢話陳道明陰陽同體啦。咁啊，何炅咧、何一種咧係一個我諗香港識唔識咧？香港人應該唔識嘅，但係中國大陸係曾志偉咁嘅存在差唔多啦。咁何一種曾經講過一個行內嘅套路，就係話：好，你開一間經理人公司，即係我而家開一間經理人公司，我簽100條僆仔。100條僆仔我咪 push 咯，上去嗰啲咩訓練啊、綜藝啊、比賽啊，又或者滲啲去韓國啊，一陣間又走去拍下啲短視頻啊咁，
只要有一個紅咗，嗰個就係我嘅搖錢樹。咁其他嗰啲僆仔點算啊？其他嗰啲僆仔咧有兩隻玩法，一隻咧就好似江若琳咁，你喺個條款度加句，所有你因為演出嘅相關開銷都係要 under 你自己，你要還翻錢俾公司，即係話你嗰啲梳化服啊、頭裝啊，同埋訓練啊。包括司機啊、保姆啊、dancer 啊，所有支出都係你個人負責。咁當年阿江若琳就話：喂，大佬，點解我越努力越爭你公司錢嘅？咁啊搞得佢爭啲一度輕生啦。咁啊有好多官司啊各樣啊。咁最尾阿江若琳係冇再簽到，冇再俾呢一個嘅點講啊咁不平等嘅條約啦，各地賠款嘅條約去再捆綁啦。咁啊後話啦。咁啊何炅咧，佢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話，我簽咗100條僆仔，我當其中2個紅咗啦，咁98個點啊？你屋企人咯，你自己咯，要揾錢，例如50萬、30萬，你要同我解約咯，係嘛？即係當然，如果你係好出名嘅，你咪好似梁洛施咁咯，揾個有錢嘅同你解約咯。你冇錢嘅，一係你哋呢一世都唔好喺呢一行發展，拖10年8年，一係你就揾錢嚟贖身。哇！好容易玩嘅啫，呢個遊戲都係嘅，呢啲陷阱點都係我贏。專尼事務所都要搞佢添啦，啲僆仔。總之每個人都有個明星夢㗎啦，每個人都係覺得自己揸個機會嘅，係咪先？但係咩機會係咪咁容易得到咧？阿 Sam，別了溫哥華，哇！陳坤，我覺得佢係咪有個私生子啊？俾人爆咗出嚟，即係所有嗰啲話咩？人設咁係咯，人設咯。捧紅咗木村拓哉係啊，搞掂一個已經搞掂啦。即係最慘係專尼事務所有啲僆仔就出嚟話：喂，我嗰陣咧好細個，啱啱入行嗰陣咧，佢雞奸我。一係你就紅，一係你就接受。冇辦法㗎啦！喂，有幾多個可以強如木村拓哉咁樣劃破時空咁樣張娜誕生拉啊，都要俾人哋騷擾啦，佢自己出嚟講㗎。張娜拉咁紅啊，零幾年已經紅㗎啦，紅到去中國大陸㗎啦。所以你話喂，當紅嗰啲有冇俾人潛過？可能佢潛嘅時候，佢唔係而家紅咗嘅時候，係佢未紅嘅時候。冇錯，揾緊機會嘅時候。點解要俾機會你啫？冇錯，就係因為你係某個個努力㗎啦，個個靚㗎啦。每個時間點都一定係有某一撮人係會爆紅嘅。咁點解你會成為嗰一撮人？並不是因為你有過大嘅才華、過多嘅才華，而係因為你有過多嘅機會。咁啲機會係點樣會成就咁多咧？就好似早幾年 MIRROR 成行成市、鋪天蓋地嘅宣傳，去到邊一度咧，見到佢哋點解會有咁多機會？大家唔使講都明啦，係咪先？唔係MIRROR呢一個現象級嘅藝人，我真係唔夠膽多 comment 啊！咁好啦，嗱，我就真係唔係好明咧，點解東周刊係一個 junior 去做呢一件錯事啊？定係你都要過審㗎係嘛？你出嗰份頭條之前，喂嗱，阿蘇永康個老婆咧就出咗IG 啦，就話喂，點解會有一個咁有趣嘅考古報導咧？即係包括好多 YouTuber 都跟車太貼啦，我覺得奇怪。我心諗有啲小朋友應該唔會搞啲咁嘅嘢啩，蘇永康。原來咧係一個10幾年前嘅相嚟嘅，咁啊呢個週刊咧就再攞翻嚟做封面。咁佢老婆咧就話結婚前嘅古蹟都畫埋出嚟，係2014年佢哋仲未結婚之前，阿蘇永康同另外一條女嘅一啲婚前小插曲。竟然啊！哇，咪真㗎？嗱，即係根據佢嗰個髮型啊、各樣啊，就我奇怪有乜理由？喂，即係我琴日睇相，你而家咁高清嘅年代，你點會唔 zoom 埋去影嗰條女嘅正面啊？你點會係背脊啊、側面啊，仲要係嗰啲像素咁唔清楚呢？喂，我而家求其攞個華為啊 zoom 埋去啊，連佢鼻哥窿有冇鼻毛我都見到啦。同埋好奇怪嘅，公眾場合你咁十指緊扣，會唔會有啲過分咗呢？因為始終公眾人物啊嘛，原來係舊聞，原來係單身嘅時候，咁啊驚唔驚你啦？唔係單身嘅時候。嗱，嗰陣時都仲有老婆嘅。
不過唔係呢個老婆未啫。結婚唔代表單身，你同你老母要聽清楚。哦，明白。咁婚前咁，我覺得都賴嘢㗎啦，蘇永康睇嚟都要跪榴蓮㗎啦。但問題就未至於話係海嘯級咯。即係好似你咁咯，開幾個 file 咯。冇乜，我file都未識串啊。好啊，陸浩明，喂掂晒喎！哇，豬豆咁大個仔，第一次俾人讚似方中信啊！我中意方中信都幾開心喎，㗎。多謝你，多謝。嗱，我中意邊個咧？我終於有個靚仔有型㗎。我中意張耀揚，仲有呂仲賢，大家記唔記得邊個？哦，呂仲賢，我有同佢玩電單車㗎之前。呂仲賢亦即係結咗婚之後，我就當然唔中意啦。張耀揚係最中意啦，呂仲賢都 kind of 即係嗰種感覺啦。仲有一個邊個？鄭浩南。係啦，鄭浩南，多謝鄭浩南。鄭浩南咧，早2年前方中信咧就已經係 next level，所有嘢咧即係 below mean。對唔住啊，方中信大哥，所有嘢只要一牽涉到豬隊友美好一面咧，朱師奶都一定係大力踩落。再加上咧，即係阿方中信揀咗阿莫海欣之後咧就。阿 Sam 都講得啱啊，蘇永康單嘢應該係宣傳炒作，咁我都覺得應該係炒作啦。佢一定係有演唱會啊，嗰樣嘢前後啊，係呢啲係炒熱度㗎啦，啱唔啱先？咁好又話正常嗰個其實係佢未結婚老婆添。喂，佢老婆冇咁瘦咯，sorry。講緊如果2014年咧就有機會嘅，因為始終大家當打啊嘛，係嘛？喂，10年人事幾翻身，係嘛？有啲10年之後就身都翻唔到添，肥到，所以就唔一定係向好個方面㗎嘛。哇嗱，好啦，一樣阿豬隊友咧好中意睇微辣啦。以前，喂，微辣幾串喎？微辣出咗個聲明喎，佢話嗱2年嚟咧，社會上不停咧就有人對微辣作出毫無根據嘅誹謗同詆毀同誹謗。